喺單位裏邊㗎啦。咁呢個單位咧係有海景嘅，少有嘅優質一線盤。咁希望大家咧就喜歡嚟緊我下邊嘅推介。咁如果你中意又想知道更加多嘅資料，就盡快俾電話我6189192929。咁首先而家我哋先由門口呢邊睇起啊。一入門口，咁呢度少少玄關位咧，其實可以做個鞋櫃嘅。咁佢嘅右手邊咧係個廚房，咁就洗衣機、雪櫃都可以放埋喺廚房度，而且相當之新淨咯，所有嘢都。咁同埋佢嘅廚房咧都相當之靚嘅海景㗎啦，已經望到。咁出返嚟呢度咧，可以客飯廳好分明嘅擺設。咁呢邊就係飯廳啦，可以食飯。放個6至8人嘅飯台都冇問題。咁前邊呢度呢，就係個客廳啦。咁其實係好闊落咯。咁我哋可以望下個景觀。咁其實行到埋嚟呢，已經見到個海景係好靚嘅，同埋都係開揚啦。咁呢個就係第一間細嘅睡房。咁我哋都係睇埋個景觀，咁呢啲真係少有嘅海景單位。咁我哋有一日個浴室，雖然佢都係原裝，但係就都 keep 得好靚咯。最後我哋入埋嚟個主人房。三邊落床都冇咩問題嘅，咁最重要就睇埋我哋嘅海景單。咁喺呢啲海景觀嚟講呢，喺翠峰台嚟講係一線嘅出線盤咯，係好罕有。對於呢個咁靚嘅海景單位呢，我哋就睇完㗎啦。如果你鍾意又想知道更加多嘅電話呢，就盡快俾電話我啦。多謝晒，拜拜。